好嘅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其實我玩咗成個禮拜到咧，個零禮拜咧其實唔係日玩嘅，咁就發現到部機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佢原本即係佢拍攝啊同埋其他功能咧都唔錯嘅，但係咧發現到另外唯一一個問題就係咧佢個 AI 嘅問題。嗱，咁你正常咧，其實拍攝嗰陣時咧，你用 AI 呢個風乾咧。加 AI 咧，嗱咁我而家連咗屋企，我而家開咗連咗屋企個 WiFi 先。嗱咁連咗，咁呢個咧就係網上行嘅，即係 Navigator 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出現咗啦。嗱，因為咧我首先講少少個問題先。嗱，我就試過咧喺惠信咧，因為佢門市咧已經有 X38 Pro 同埋 X38咧。我就曾經走去試過佢哋個 AI 嗰個拍攝啦，即係呢一個叫風乾與夜景呢個 AI。咁啊，跟住係咪撳呢一個位置咧？係咪有好多嘢俾你揀？譬如春夏秋冬啊、時段啊、四季啊、創意嘅。咁正路你一拍出嚟咧，佢就會同你 AI 分析啊。跟住嗱，我而家試一幅俾你睇啊。我講埋頭先嗰樣嘢先。就係咧，我喺惠信同埋試咗頭先 X38 Pro 同埋300嘅512嗰部機啦，即係 display 啦。咁佢嗰度咧就一撳個 AI 一運算咧，佢就會自己完成晒100%咧，就會成幅圖完整嘅啦。咁就可以做到個 AI 嘅效果。但咧我呢部咧因為國內買嘅，就唔係香港買嘅。咁我就因為曾經我試過上去嗰個官網度咧睇過嗰個。問過點解我呢一個 AI 咧會做親咧都可以去到10%停咗，就唔識再去11、12、13、14嘅咁樣，即係間唔中嘅呢個情況，唔係成日嘅。但係喺屋企咧試咧就一定唔得嘅，即係譬如我用 WiFi 咧連一定唔得㗎。但我又問過有啲朋友咧用同我一款 X38 Pro 咧，佢係喺屋企用 WiFi 試咧係用到喎，咁咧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個電話咧，咁我又試過又出街用流動數據用 CSL 咧，因為我用 CSL 㗎嘛，就時得時唔得，就唔係成日唔得。但用 WiFi 咧，直情係唔得，咁啊變咗好奇怪啦。咁但係我喺惠信試嗰兩部機港版嘅，一撳咧，佢就好順暢嘅。其實我一撳佢影完咧，就會自動就產生個 AI 功能，跟住就會自動1至100咁就去晒啦。咁我變咗佢咩問題出現咧？咁我 AI 問佢話可能係港版同埋大陸版嘅問題。嗱，但我又試過問個朋友借咗部 X28嘅電話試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佢嗰部機係好順暢嘅喎。嗱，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就唔知會唔會因為佢話因為嗰個 AI 咧運算咧會上咗嗰個雲端嗰度啊。咁我唔知200 Pro 或者200係咪冇上雲端？變咗佢就冇分嗰個港版同國內版或者國際版嘅問題出現啦，就即係冇話我呢個突然間卡住嘅情況。咁我之後咧，我其實而家暫時揾到個方法解決。嗱，我唔確實係咪呢樣嘢，但我而家試完俾你睇，大家就會明白。覺唔覺得係網絡嘅問題而導致到佢產生唔到 AI？嗱，咁我而家首先試咧，我就會用咗我而家呢個電話咧係冇插任何卡嘅。我首先俾大家睇下先啦，我嗰個電話嘅流動數據咧，我係一張卡都唔插。咁我要試俾大家睇啦，我完全冇卡，冇任何 SIM 卡或者電話卡喺度啊。我淨係而家連咗個 WiFi 嘅啫，淨係連咗個 WiFi 啫。我想試俾大家睇證實少少嘢啫。嗱，咁我而家首先影相啊。咁假設啦，嗱，而家你正常運算啦，嗱，你個頂呢度咪有個 AI 嘅。呢度有個 AI 噶嘛，咁呢度就會得出嗰張相片噶嘛，影完人像都有 AI 噶嘛，你睇下人像都有 AI 嘅。咁嗱，而家我試下影一幅咧，假設啊，咁樣影，我影風乾先啦。咁開著咗個 AI，嗱，佢有得俾你揀2億萬像，同埋佢就刪咗你個 AI。所以佢一定係用翻佢指定嘅解像度，可能佢運算唔到咁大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一試俾你睇啦。其實佢冇乜所謂嘅，你影咩相佢都會做到啦。咁跟住我揀呢度啦，
嗰個地區。嗱，我再撳多次俾大家睇。嗱，喺呢度揀嗰個好似支魔法棒咁樣，撳呢個位置，一撳咁啊四季啊，咁我而家撳呢一個迎春啦，嗱去迎春啦，咁我撳啊，一撳嗱會見到咧呢度個位置咧就會出現10%啊。嗱，你可以望清楚，佢呢個10%係一路都唔識喐嘅，停咗喺度嘅。咁個問題就係出現咗啦。嗱，咁佢會一陣間咧，我試咗好多次啊，佢會一陣間會出異常㗎，異常網絡，跟住係喐唔到噶啦。嗱，而家就係都係未喐㗎。嗱，但我喺街嗰度試咧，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佢會一陣間嗱，雖然佢都話要啲時間運算啦，但係最多就係10個㗎。佢話佢只可以，但係咧，我係每次都做唔到嘅，喺屋企用 WiFi。嗱，我唔知真係覺得係個網絡個問題啦。因為我試完嗰個最後個結果俾你睇，你就會明白我點解會覺得係網絡啦。因為內地機咧，通常咧，因為 AI 運算我又要網絡噶嘛，佢唔係就咁去噶嘛。如果你其實你唔連任何網絡咧，基本上佢係唔識運算嗰個 AI 個效果，佢會停咗喺度嘅。咁你連咗個 AI 咧，佢就會識運算嘅。咁而家一路等佢啦。咁你哋如果你哋玩過，你都知個問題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咧，嗱，其實個問題就係，因為香港版同國內版嘅價錢真係爭好遠啦。香港版8000幾蚊咧，都係得512嘅啫。但你國內版嗱見唔見到啊？已經出現啦，網絡異常，已保留原檔，叫我重試。其實呢個嘥氣嘅，我話俾你知。我試咗好多次嘅，其實試來試去，佢都係唔會識做任何嘢嘅，都係停咗喺度嘅，只係得你原本影嗰幅相喺度嘅啫，即係你原本影呢一幅嘅相，永遠得呢一幅喺度嘅啫。嗱，咁我呢個 delete 咗先，因為呢個頭先試嘅。嗱，跟住咧，我而家就會插張 CSL 嘅 SIM 卡，又試一試啦。咁我首先熄咗個 WiFi 先啦。嗱，但佢呢個套咧就原裝套咧，佢就幾 fit 嘅，佢就會啱啱喺個套凹咗落去咧，你就咁撳支針出嚟咧，佢就會啱啱好，就會嗰張 SIM 卡就攞到出嚟噶啦。嗱，咁咧跟住咧，我而家插嗰張叫做 CSL 嘅卡。嗱，呢張係 CSL 嘅，CSL 嘅。嗱 CSL 咧，跟住我就插翻落去。我而家用流動數據咧，有時跟住就插入去。嗱，咁我又睇一睇翻啦，流動數據，我開翻流動數據。嗱，咁你見唔見到個台咧？呢度咧？呢個位置見到寫住 CSL 啊！嗱，而家 CSL 我開咗啦，咁我又試下影一幅相俾大家睇。嗱，我又跟住又係用呢度又係開咗 AI 啦，開咗 AI。嗱，開咗 AI。嗱，跟住又係撳魔法棒，咁我今次又撳第二個啦，撳呢個叫做金秋啦，咁我又試下影一幅。跟住影咗呢幅啦，跟住而家咧，佢呢度又係運算緊啦。大家又可以睇下，嗱 CSL 咧間唔中得嘅，嗱而家佢運算到啊，而家運算到。嗱，但有時我喺屋企咧，我雖然頭先話網絡卡咧就唔係張得，但 CSL 咧都唔係次次得嘅，可以話俾你知。可能你影10次有2、3次或者4、5次都係停咗喺度，係完全唔會喐嘅。嗱，咁呢次好彩啦，因為我啱啱試俾你睇咧，就試到啊。嗱，有時係完全係唔識喐嘅。所以我就覺得，即係如果大家係好注重玩 AI 嘅效果咧，過場嘅問題咧，香港版的而且確冇問題，但係香港版8000幾512仲係冇鏡頭。但你內地我買呢個全能套裝咧，即係已經係有晒。跟住乜都有晒嘅，但我啱啱話俾你知點樣解決個問題啊！
嗱，咁而家嗱，佢影完幅相就會有一個 AI 嘅效果啦。咁我瀏覽啦，咁啊長撳撳一撳 AI 視覺都係唔使。咁因為我再撳多句，佢產生動態會大家容易睇啊。因為你影完幅相其實係 AI，因為我呢度冇乜效果，變咗佢要攞個 picture，因為通常影啲風景啊先至做到啦。而家我加完個 AI 效果咧就唔同咗啦。我只要長撳個畫面咧，嗱見到啊，佢有啲楓葉喺出嚟嘅，係啊，好葉啦，我唔知係咪楓葉啦，屬於嗱呢個 AI 今次就做到啦個 CSL， 但咧未必次次得嘅喎，我又試多次睇得唔得？如果今次得咧，大家就都幾好彩，睇到呢次用 CSL 2次就得，啊我又再撳多次，嗱呢次即係同一次。都係用緊 CSL， 嗱呢次好好彩啦，都係啦，咁我就停止佢啦。咁啦，即係話你2次 CSL 都好彩啦，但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買咗國行機咧，我唔知係我部有問題定還是本身係國行機有咁嘅問題啊，係90%都唔得嘅嚇。但間唔係咪唔好講咁盡咧，我有6-7成係用網絡卡都係唔得嘅，但係咧10成咧就 WiFi 唔得嘅我部機，咁咧先可以試啦。咁我就再用一個叫做咧，因為我有用開嗰啲咧叫做內地嗰啲叫做 cam 啊，其實佢都有駁開嗰啲遠端系統，即係話你可以喺唔同嘅地方咧都可以咧睇到嗰個，即係好似車 cam 咁樣睇到嗰個位置實場嘅環境嘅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國內嘅機咧有個問題嘅，如果你用其他台咧，即係譬如咩 CSL 啊，即係 Orange 而家叫做3啦，用3啦，或者可能香港電信我唔知得唔得啦。即係頭先我講嗰兩個3同埋 CSL 咧，係用唔到嗰個遠端系統嘅，因為佢都係插 SIM 卡嘅。咁咧全部都係國內嘅遠端，即係用 SIM 卡嘅問題出現嘅。咁通常佢都叫我用咩咧？用中國移動嘅。中國移動咧一插落咧，其實應該係解決咗個問題㗎啦。咁我今次咧我就去咗深水埗鴨寮街，就買咗一張叫鴨寮街，因為鴨寮街係屬於中國移動嘅網絡嚟嘅。咁我其實呢張卡咧188G 4.5G， 佢寫428蚊，其實唔使呢個價錢嘅。我買145蚊嘅。咁點解買呢張？呢張有365日嘅，有365日。咁即係變咗咧。1年咧，你都可以有188G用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埋數據，不過呢啲要實名驗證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用呢一張卡咧，我係話俾你知10次都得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再試一試俾你大家睇啊。但係頭先點解 CSL 得咧？嗱，我唔知你大家有冇遇過呢個問題咧，或者大家未必可能用嗰個 AI 運算多啊，咁所以可能大家未必知。但係咧。因為我試緊嗰部機，我諗住試嗰啲功能嘛。因為嗰個 AI 係我主要買呢部機嘅嗰個其中之一嘅需要咯，所以我先至買啫嘛。如果唔係就唔需要買呢啲啦。因為如果你冇 AI 功能嘅，你純粹咁影相又唔需要網絡嗰啲咧，其實佢絕對唔會影響到你部機咧，係唔會即係其實呢個成個部機其實係得個 AI 係有係上雲端先會影響到佢嗰個運算做唔到啊！咁變咗而家我嗱呢張係叫鴨寮街嘅，而家我試入去。嗱我再講多次，大家今次咧 CSL 喺屋企咧係好成功。我以往自己喺屋企試咧，呢個禮拜試咗，我諗試咗不下都十零廿次嘅。其實用數據卡咧係唔係用 CSL 嘅數據卡咧係唔係100%得嘅？但係用鴨寮街即係中國移動呢個台咧就差唔多。我試咗咁多次啊，即係我買張卡翻嚟，我買咗大約2日到啦。我試10次都得，係連續試啊。嗱，咁我而家又試多次俾你睇啦。咁而家我係連咗鴨寮街，我俾你睇睇大家網絡先。嗱，見到個網絡咧個名，睇下先，拉落嚟俾大家睇下先。
嗱，寫移動嘅，中國移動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又影一次啊個相俾你睇啊！我又用翻 AI 啦，咁而家再撳多次俾你睇 AI， 跟住又撳場景模式，嗱撳，跟住撳，你想望下呢度，佢咧係嗱見落去啦，佢運算成功嘅嗱，我唔再試，我再試多次又再影多幅。我即係想試俾大家知，等大家知道啦。因為我純粹都係諗住話聲俾知我事後嘅感覺咧，發現到啲咩問題。嗱，而家我又第二次再試下，又再影 AI 嘅。嗱，佢見到啦，第16%，我再影多幅，我連續影5幅啊！我呢個撳中指先。嗱，呢個10%頭先就啦，嗱，第3幅都係運算到㗎，用咗呢張鴨寮街啊。第4幅，嗱，又係行緊㗎。第5幅，我試埋呢幅就唔試俾你睇啦。咁我即係話俾你知，如果大家遇到咁嘅問題，不妨試下買一買呢一張卡試一試。WiFi 就話有啲朋友話得啊 OK， 但我真係唔知啊。後期佢都試過，又係得下唔得下出到街，咁所以就係咯，俾個 tips 大家啦咁樣嚇。如果買國內版咧，真係遇到咁嘅問題，又唔想話特登走去轉台啊，因為呢啲係雙卡嚟噶嘛。你其實買張卡百零蚊，你咪當做個後備咯，係啦，流動數據咁咪多個用咯。嗱，好快咁去嘅。嗱，咁我呢個大家都應該明白嗱，試到啦。咁至於去影相咧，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，我想話俾大家知啊。咁佢呢一個咧，呢一個頭插落去咧，大家就要小心啲啦。咁我嗱，因為咧佢呢一個有個梯絲嘅位置，呢度有2個架位嘅。如果你插嗰時插得唔準咧，歪咗咧，呢一個梯絲嘅頭如果歪咗咧，佢有機會咧斷咗或者拗咗，我就唔知道到時要整唔整啊 Vivo 嗰度，國內嗰度。咁我就所以咧裝嗰時咧要好小心啊。佢咧呢度咧有2個噏位嘅喎，呢度。咁你套住佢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咧佢就啱啱對住梯絲嘅。咁撳嗰時咧因為我都研究咗啲方法拆出嚟都其實係一個問題嘅。你大聲咁啊落去會聽到嗒聲嘅，就呢一個位置。嗱，我初試嗰陣時咧呢個位置咧。係新嗰時咧停咗喺度嘅，你撳落去咧佢停咗喺度嘅。但係而家唔知係咪試咗幾次咧，佢呢個入晒筍啊，或者已經係習慣咗咧，佢已經係自己彈翻上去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第二啦，你拆出嚟咧有啲人唔識拆㗎，唔知點樣拉咧，好難拉嘅。咁嗱，我研究咗個方法，會冇咁傷嗰部插個頭啦。就呢度一定要撳低個位啦。如果你新就唔使撳咧，撳低咗佢都停咗喺度啦，撳低咗。揾隻手咁撳住咧，用手指公推，嗱咁就推佢出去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有時拆出嚟咧，會成個飛咗出去嘅，即係你大啲掣咧。咁但係咧嗱，我又試多次啊。嗱咁樣聽到啊？嗱咔咗一聲，係啦。咁呢度會彈咯。嗱咁我試多次，撳住呢度向前。嗱，用呢隻左手啦，撳住，其實已經鬆咗出嚟啦，係咪好簡單？咁啊，所以就話，咁我其實我咧，另外咧，我就見到阿何 Sir 咧，其實咧買咗個新嘅磁吸咧，其實俾 iPhone 或者係俾嗰個 OPPO 用嘅嗰套嘢咧，其實我都諗到，其實可能用得到呢部機喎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個冇磁吸噶嘛，呢個位，佢咪話佢個套裝裏邊咧有一個磁吸嘅金屬接片喺呢個位嘅，你黐咗落去咧，佢其實嗰塊嘢一貼上去咧。就應該係黐到。哦嗱，但因為呢度有少少糊位咧，我就唔肯定啊。可能貼唔貼到落去，或者實唔實咧？我話有機會用到，亦未必用到噶。係因為佢呢一個膠咧，即係呢一個圈，因為鎖鏡頭咧個問題，佢未必啱呢一個位置。咁但係咧，
如果你用嗰個磁吸咧，但嗰個好貴喎，我見到成500幾蚊、300-400喺淘寶有賣，咁變咗好似唔係好划算喎情況。係啊，咁另外我又見到有啲電話套咧，佢咧就係可以俾彩絲呢一隻用嘅，就係即係亦都係俾 X300嘅。咁佢點樣咧？咁而家因為我哋呢支鏡頭咧係入榫噶嘛，即係咁樣嘅。冚佢呢度咪有啲格位嘅，咁呢度有個點嘅，呢度有一點，呢度有一點嘅。咁你對住呢度位咧擺落去咧，咁佢先攞實噶嘛。跟住證實咁樣實咗啦。但係咧我講嗰個咧就係嗰個電話套咧喺淘寶有得賣咧，就話佢同你叫訂做一個俾你呢個電話用嘅，跟住之後咧。佢咧就喺嗰個咧，嗱我而家除翻出嚟先啊！嗱，撳住粒的嘅要撳住粒的除，如果唔係咧除唔到嘅。嗱除咗，咁我都提議大家如果唔用嗰時，最好笠翻個套，因為咧有機會入灰塵啊。因為其實你話呢支鏡平唔平貴唔貴啊？如果你單頭賣咧，國內都要賣到1599人仔㗎。咁你其實你部機其實都係講緊幾千蚊，跌爛咗就唔抵啦咁樣。咁咧佢就會同你做個套嘅，跟住之後喺個鏡頭後邊咧，佢會做翻嗰個叫做adapter，即係嗰個轉接器，佢就會將喺呢一個位置咧加個轉接頭，就由呢啲位就變成一個扭嘅瓦位。嗱，跟住佢就會同你做一個相機套嘅，就佢咪正常呢個鏡頭咪就係1、2、3、4咁樣嘅，佢會喺嗰個鏡頭嗰度咧就整翻個絞牙，配翻呢一個扭螺絲嗰個位置落去就扭落。因為而家我哋限死就係一定用呢一個電話套先至可以笠到落，因為你要笠到呢嚿嘢，你先至笠個鏡頭啊嘛。嗱，咁如果咧你用咗佢嗰個轉嗰個絞牙咧個方法咧，嗰個套咧去扭落去咧，咁你變咗嗰個一定得啦個套，因為咧嗰個平面嚟嘅。嗰個平面嚟嘅，咁你就可以用嗰個頭先我講話 iPhone 嗰個磁吸嗰個咧，嗰個手掣咧，咁佢咪連埋塊板一齊插落去黐呢度咧，咁你就可以平板黐啦。因為呢個凸起咗，嗱凸起咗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冇買，因為太貴啦，400-500。咁但係嗰個幾好用嘅，見過都方便。佢話因為冇 delay 嘅問題啊嘛，因為而家你喐呢個咧有 delay 嘅問題出現㗎嘛。咁但係好或者方便咯，或者你可以襯到唔同嘅套咯，變咗。咁我就呢個而家今次我就試咗咁多俾大家啦。咁如果假設咧，大家到時咧，你哋都有相同嘅情況出現咧，或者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點樣解決啦。即係而家我暫時就揾到呢個方法解決。變咗就起碼都唔會話少咗功能啦。因為有時 AI 覺得幾重要嘅，即係好似你有時話去除畫面啊或者其他嘢咧，你都會發覺用個電話做嗰個動作係簡單好多，同埋佢做完個 AI 係好特別嘅效果，感覺上好得意嘅。因為佢呢個 X300 Pro除咗影相靚啊，嗰個彩絲鏡咧，影個遠焦啊，影完之後自己識edit 翻啲資料啊，令到個畫面更加靚。因為有時你發覺佢影出嚟都係㗎，你一影佢出嚟朦朦地㗎，但你發覺佢等2-3秒，佢個 AI 一做咧就即刻就會變咗起角啊，界手啊，好靚咁樣。咁佢影相都係啦。嗱，呢次呢個電話都係佢係加咗個叫做我拆咗個鏡頭出嚟先啊。佢都係多咗個咧即隨意隨人嗰個叫咩圖人啊？即隨意隨圖人個方法其實都好嘅。不過如果你話我每幅相都全部移除晒，咁你大家又唔知會唔會覺得又好似假假地咁嘅感覺上啦咁樣。不過佢個2億萬像真係好勁，佢就去到嗰幅相啊，真係影出嚟咧係成幾十 M 一幅嘅喎，所以佢真係拍得住啲真嘅，即係真嘅相機咧。嗰個解像度咁勁嘅喎，2億萬像喎。我試過試下睇，你真係放大放得好大嘅，真係可以。
雖然佢嗰個都係數碼變焦嘅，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拎住呢一支有長鏡效果，如果你鍾意睇演唱會，其實真係幾有用。因為而家咧好多時演唱會都唔俾帶相機嚟㗎，除非你嗰部傻瓜機，傻瓜機都唔知俾唔俾帶啦。你拿住個電話佢又好似耐你唔何咁樣喎，真係。除非佢第二時佢連電話都唔俾你帶啊，咁啊冇可能啊一樣嘢。咁我諗如果大家真係需要就最好就係，即係你淘寶都有啲鏡頭買嘅其實，但係淘寶啲鏡頭咧未必啱個位，有時你影出嚟有黑角啊剩啊，嗱而家試試得㗎啦。嗱咁我又試下多謝大家收看。如果有啲咩咧，可以大家留言或者話俾我知。如果你諗到咩方法或者可以同我講聲。希望大家都可以，我只不過純粹都係幫下大家，或者我自己知道咩可以開心 share 嘅啫。多謝晒，拜拜。